一嚟，我哋開咯。我開啊！哎呀！跟住一啊！哦，佢開啊！你開。哎呀！我打咗個直角啊！係咯。我哋呢個係實力嘢。二平。先你個説話已經錄咗音啦。好鬼陰，我哋要企一個喺食。你唔好咁陰啊！你打去後場先啦，跟住再一嘢拍過去嘛。三二。三平我開啊！三平都係別開啊！我開。多謝。4-3都開。你拍唔得啊！呢隻球，下次換個。睇下大家玩。4-3都係呢隻咪又係。四平。喂 ，hello， 真啊！等，未埋晒位。高漲啊！好。你打遠啲個波先啦，唔好咩啦，我企喺前邊㗎啦嘛。幾多？一個嚟開5隻。好。好，7-4啊！成追翻3分，照追。Yes， 以其人之道，7-5。我哋想調位㗎，其實。我哋想調位㗎。你開咗波未啊？哦。3落去開啊！我哋輸啊嘛。唔係 E 咩？啱喎。係咩 ？E 咩？咁咪7-6嘅咯喎。7-6我哋開嘅咯。俾你啦。7-6啊！邊個？唔係啊，停！未轉位啊！我開啊！你開啊！我啊！咁啊！出嚟 ，yes！ 我哋轉啦，到你轉。
七平啊？87啊！我哋贏緊添啊！你開繼續，你開。爸爸。我都係繼續。哇 ！Ace 喎，98。要啊！哎呀，癲啊！離8，丟時我哋要丟時打到。唔係轉場，因為開波轉啊嘛，轉場啊嘛。嗰邊過嚟㗎。我知。係啊，佢同佢講啊，佢同佢解釋咋，開波。唔係話你啊，我少解釋㗎。好。好。有。其實啲強叫係啊。09啊。我贏啊嘛，我咯。09咯。9809啊。10比9啊，係啊。即係輸咗咯。係啦。唔係贏咗11分咩10平啫嘛，你輸咗啊嘛。？10平咩？頭先19嘅你話09嘅？即係丟時喎，如果咁樣。係啊。我改。哎呀！太粗中啦！係咪真係輸咗啊11-10，即係輸咗啦。未喎，仲有1分喎。仲有一分丟時啊嘛！仲有咩？仲有一分丟時。一球丟時啊！丟丟彎。我球啊！開場線。哎呀，輸埋啦！